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Nico。咁啊，Nico今時咧就企呢個位置咧係中山嘅博愛路之上嚇，叫博愛六路。咁其實之前都拍過一條片嘅，叫永怡醉豪苑。咁呢個主角嚟講都係永怡嘅對面，叫澳豐天寓。咁呢個盤咧，其實點解會拍咧？呢個盤咧個環境，成個小區嘅設計，加埋個園林，其實都比較新穎啲，亦都係呢幾年開發嘅。咁其實呢個盤咧就總共咧就5個戶型係最售嘅。咁今時今日點解嚟拍咧？因為價錢夠平夠筍啊，跳水價同永怡醉豪苑一樣嘅。講咗嘅單價係108,000蚊一個方嘅單價係最售嘅。咁其實總共嚟講嘅總價啊100萬左右，再擁有一間3房2廳1衛嘅戶型啊，亦都係好多香港人唔中意買大屋。點解咧？因為少人住嘅情況，買大屋會嘥啊嘛，打掃衞生都比較麻煩啲。咁如果細屋嚟講咧，就啱啱好啊，而且嘅100萬買城規喎，其實成個中山嚟講咧係揾唔到嘅。咁而且咧嗰啲係大裝修，而家佢活動咧係送全屋嘅家私家電23件套，係全屋送晒㗎嚇。咁其實咧呢個總共嘅戶型嚟講咧有5種戶型。第一種咧就係88方同89方兩個戶型，係3房2廳1衛嘅。咁仲有一個係104方同113方兩個戶型啊，亦都係仲有一個係120方嘅。最低嘅實入率咧係85%嘅實入率，咁最高咧去到90%。當然啦，呢個係佢目前嘅短板嚟嘅嚇，比較適用啲咯。咁第二咧，呢個咧成個博愛路嚟講咧，積最低嘅。點解咧？佢係89方，隔離嘅上東山天地，仲有永怡醉豪苑，仲有博愛里，佢所有戶型都110方以上嘅，佢唔會有4積嘅嚇。咁變成呢個總價偏低啲。咁其實大家去望到咧，成個園林嚟講咧，佢係以一個嶺林文化設計個風格嚟做嘅。咁其實大家望到咧，可能好多香港朋友咧關心問題咧，呢個樓盤佢有購物方唔方便，有冇配套啦？咁其實咧呢個覺得嚇，隔離咧有一個盤叫博愛里，一路之隔嘅啫，行過就得㗎啦。咁博愛里目前嚟講咧，佢售價無批清水樓，我之前有講過嘅，12000到13000之間清水樓，唔帶裝修你自己執。咁點解我覺得挨住佢好咧？因為博愛里開發商係迪興集團嘅，咁迪興咧係中山嚟講係做商業出身嘅，佢隔離咧有商業配套嘅，街鋪同嘅商場都會有。咁而家目前嘅講係個招商轉狀態嚇。咁如果全程整好嘅情況下，應該大概有2-3年時間點都要㗎啦。我講係講招商嚇可以運營嘅情況下，咁佢呢個小區咧門口咧有一個比較細嘅商業體嚇，唔大，體量唔大，但係咧都適用㗎啦。咁如果係中意住喺呢度安靜嘅，享受園林嘅舒適度嘅，亦都想有商業配套嘅，呢個都啱你嘅。我哋而家咧就去參觀下上邊嘅樣板間嘅風格同個戶型嘅朝向同埋交通係環境 O 唔 OK？ 我哋即時上片睇。嗱，我哋而家位置咧就係澳豐天寓嘅5棟嘅16樓嘅樣板間位置啦。咁其實大家係望下周邊嘅環境配套是否係適合你先。嗱，我哋係先望下呢個陽台，呢個陽台咧係東南向嚟嘅。咁東南陽台你望到前邊一條博愛路，咁對面係一間酒店啊，叫洲際酒店，而家未入住嘅嚇，未入住嘅。咁我哋係望到前面博愛里呢3個字，呢棟樓咧都係一個酒店嘅嚟嘅。咁樓下咧有商業體，有商場嘅嚇，一個超市啊，唔係好大體量嘅。咁去到後邊咧，呢條成條街咧叫步行街啊，叫地商嚟嘅。咁日後咧亦都有咖啡廳啊、奶茶鋪啊，甚至乎餐飲鋪都會有嘅。咁多多少少咧有啲嘈雜少少嘅一個配套嚟嘅。咁對你嚟講咧係冇影響噶嘛。咁而且咧佢對面小區嘅園林嚟講咧係冇呢邊咧就會比較新穎啲嘅，亦都係對面嘅價錢嚟講係性價比唔高。因為你如果有得選擇情況下啦，要選擇呢度多過隔離咧，點解咧？12000幾、13000同11000嘅大裝修同冇批係冇得比嘅，呢個冇得比嘅。咁仲有就係呢個小區咧係開發商嚟講咧，佢好有實力嘅。呢個幫你大家查過啦，呢個全程係冇抵押嘅嚇，呢個小區係冇抵押嘅，亦都開發商嚟講係有實力嘅，有資金比較充足嘅。每個業主都希望買樓咧。買啲現樓現淨，即買即收樓，咁呢度係達到你嘅標準嘅。呢個成個小區嘅開發時間比較短，就樓齡冇咁長，冇咁殘舊啊。咁仲有就係交通問題啦。咁好多業主咧就想翻香港會唔方便啦。咁呢度咧唯一就自駕車行深圳通道，大概40分鐘到啦，會去到深圳。第二個咧就行洋洋巴士，18蚊可以去到
深圳嘅嗰啲地鐵附近啲福田啊、前海嗰啲關口位置，去到前面嘅博覽中心可以搭車㗎啦。呢度去博覽中心咧，大概係5分鐘車程。去到博覽中心。咁如果諗住行大型嘅商超嘅話咧，可以去到我哋中山最出名嘅富逸張益城啦，仲有個星河 Coco Park， 仲有遠洋城啦，呢3個地方。咁呢度亦都係搭公交車大概10零分鐘，如果打車嘅話大概2-3分鐘、3-4分鐘亦都可以搭到。中意打高爾夫咧，就對面有一個叫高爾夫球場。咁而家咧，我哋大家可以參觀下目前呢間樓嘅樣板間，我哋靜雞雞睇樓先。Go。好，老規矩，睇樓要睇價啊！咁而家幫大家報下價先。咁呢間咧就120方嘅戶型嚟嘅，咁佢咧就一口價單位係1546397蚊。咁其實折扣單價會偏高啲。其實呢個成個小區嚟講，120方嘅戶型嚟講，點都唔會超13,000蚊嚇。咁呢間係12,800幾蚊嘅，咁可能會有啲戶型我哋仲平啲嘅。咁其實呢間嘅首期咧係236397蚊嘅。咁佢貸款金額131萬啊，咁其實咧佢個月供嚟講30年係5523蚊。咁當然啦，阿 Nico 咧一路咧係做好口碑嘅啫，咁走量。咁我哋咧呢間如果揾阿 Nico 買咧，就直接還5萬蚊現金。咁我哋繼續睇第二套戶型啊，Go。嗱，好似呢間咁樣，呢間目前嚟講係104方嘅，呢間係去到3房2廳2衛，即係2個廁所啦。咁其實如果係有啲業主咧，就唔中意，唔好太大，亦都唔好太細，所以有2個廁所嘅，呢間就啱用啲。咁佢呢間嘅價錢嚟講咧，係去到130萬
2766蚊嘅，咁佢折扣單價12,499蚊。如果係首期嚟講，去到20萬2766就得㗎啦。咁佢30年月供係4638蚊。咁最重要咩咧？同玩喺呢個睇樓買樓咧，佢呢度咧直接可以減5萬蚊。當然啦，呢5萬蚊就相對首期係俾少咗幾萬蚊啊嘛，係咪先？有得平就攞得平啦，冇必要使多啲錢使多啲冤枉錢啊嘛，係咪先？咁我哋而家去揾一間最平、最上成個盤最平嗰間係點樣嘅？Go！嗱，戶型我哋睇晒㗎啦，咁呢間係最後一間嚟嘅。咁其實呢間唯一缺點咧就細咗啲啊，咁亦都係少一個廁所，3房2廳1衛啊。咁其實呢間嘅戶型比較適合多啲長者啦，即係2、3個人住唔好多人嘅情況下咧，就適合呢啲嘅。因為中山嚟講，你市區買3房100零萬，其實就係呢間嘅啫。咁呢間咧，同大家講講先，呢間最終嘅價錢咧係124,920蚊啦。咁其實佢首期去到154,920蚊。咁如果你攞翻呢個啲補貼咧，10零萬出頭就去買呢間噶啦。咁亦都係呢間係30年嘅月供咧，3,668蚊就係攞呢間啦。咁其實買樓嚟講咧，最主要咧要睇清楚嗰成個環境配套，而且佢喺呢度交通方唔方便。呢個開發商咧，佢採用嘅外立面咧係一種叫增石嘅塗料嚟嘅，所以佢嘅維持嘅殘舊度咧就好低嘅，即係寫10年8年都會咁嘅外立面嘅，即係唔會好舊。咁其實買樓咧就一定要睇清楚開發商嘅實力先啦嚇。好似隔離嘅金色年華嚇，而家係爛咗尾，佢曾經買過嘅嚇，咁買到中途係冇資金，所以爛咗尾㗎啦。所以大家出嚟睇樓一定要睇清楚先，睇定先啊，費事買錯樓。但我樓咧今日睇晒㗎啦。咁如果大家仲有想睇邊度嘅樓盤咧，或者係想睇清楚啲咧，唔方便過嚟嘅，唔緊要，揾呢個實地拍片俾大家睇清楚先。仲有就係拍片不易嚇，咁如果大家可以支持到呢個嘅話咧，我希望大家撳翻個鐘仔啊，咁多多支持下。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